嗰時我係做一個喺 model 公司度幫人做 casting，即係試鏡嗰啲啦。咁我記得有一次試鏡就係當又係無線嘅香港小姐要揾幾個女仔去做香港小姐嘅宣傳。嗱，我話個戲裏邊嘅導演要求就係要有個男仔嘅咁我話咁啊霎時間我就揾，咁佢話不理做啦。咁我當其時係唔黑好啩，好怪㗎。真係冇諗過會做啲咁。因為好啦。應該由細到大好多人同你講你好有明星相㗎啦。冇，我細個都唔係咁。我細個大佬戴副眼鏡白幾度。嗰次揾我之後，我冇做，我冇我拒絕咗佢。咁啊，但係到過咗1年之後，就我做間公司就冇做啦，我咁啊執笠啦。咁啊，跟住喺嗰陣時候 TVB 又喺1年之後又打電話嚟，好有誠意喎。咁跟住問我有冇興趣，咁我見冇嘢做，咪入去做，咪就係咁咯。即係完全冇諗過。冇咩特別原因。我最攰嗰陣時候咧，係真係拍《尋秦記》嘅時候，先喺大陸拍咗一個月外景，先翻返嚟香港再開嘅。咁但係冇差唔多冇休息時間，即係每日都係瞓1-2個鐘或者2-3個鐘咁。咁我都已經盡量食飯又瞓，佢哋轉景又瞓咁樣，但係都係卒之嗰日就話講唔到嘢，嗰日就病啦。病到係入咗醫院啦，係打咗5日針，每日打1支針。我都話咧，醫生有第5日嚟巡訪，我問醫生都仲係 keep 住103度，冇退佢燒，又食藥又打針又冇又吊埋鹽水咁成咩咯，咁都冇退燒。我話醫生咁點咧？佢話個病其實而家係咩情況咧？佢話如果你再過多2日唔退燒，可能會好嚴重嘅事，因為可能會有肺炎。你肺炎就大鑊啦，你真係可能會有生命危險啦。即係你擔唔擔心啊？嗰陣時因為擔心都唔知咩事，直情打咁多隻針都唔退燒，你打針已經好快退燒㗎啦。咁嗰陣時咪意識到其實你真係嗰個工作量真係要減啦。咁自嗰部戲之後，我就真係離開咗 TVB。